度都有得入啊！你们这是旅游玩的吧？是不是啊？其實我聽唔到講乜，全部喺度捲晒你。你哋係咪嚟旅遊嚟玩啊？係咩？係啊。捲晒你咁樣。唔知聽啊？好難聽咯。由北京話演變嚟㗎。邊個係啊？係。因為本身漢代係古漢語就係廣東話。狗先。即係我哋先至係漢族嘅古漢族。咦？有車行埋一邊。你知唔知我哋好勁㗎？我哋廣東話，梗係嘅語言㗎，我哋就係。只不過因為北邊、南北撈埋一齊，係，所以睇下點樣先。最尾就有普通話一齊。哇！繼續咁樣行咁遠，好鬼遠喎！黐線，個個都係喺度行。宋詞唐詩啊！你試下用廣東話讀啊，順過用普通話讀㗎。係用廣東話嚟做押韻㗎。係。哇！呢個古鎮啊！哎呀，冇電啊！原來真係要叉。要叉電。唔係喎，好多架飛機喎。大家好啊！我哋嚟到呢個跑長城咧，我哋喺度住一晚，跟住聽朝好早起身。呢個係一個古村啊，叉道古村，叉道古城。呢度有介紹，係喺1551年，明嘉靖30年嘅一個好古村。入到嚟真係好似穿越時空咁樣啊！嚇？有頭巾領咩？唔知喎。咁一陣去領咯。喺邊度領？唔覺有咯。唔會啦，就要搭車。頭巾喺度指你啦，還是單獨領咧？上次係咪今年冇啊？呢個古村咧，真係我覺得好靚啊！完全係好似戲裏面咧嗰啲感覺，去咗古代。你呢度食咩？啊，有呢個老北京炸醬面、鐵鍋燉大鵝，在這裡你可以品嘗到地道。你想食咩啊？你睇下呢間嘢咧。佢叉電都叉得幾快喎！叉咁樣出嚟呢段路叉滿咗啦。係，好咯。係啊。冇錯。呢間都係民宿。係啊。其實好多全部都係。全部都係民宿，其實民宿跟住前面就係賣嘢食咁樣，全部方式都係咁。方式一樣，都係民宿再加餐廳。呢間叫做拍戲啊，啱晒嚟啲地方，完全就係啱啱食炸醬麵，就係北京嘅邊啊雲吞，你啱啱食。
醬牛，咦有醬牛肉喎，咁不如呢間啦，好似啱食多啲喎，幾好喎，麻辣豆腐，不如呢間啦，有冇餃子啊？餃子啊！有咩食？好凍啊！應該唔係20度喎，我覺得係15度到嘅啫喎，應該。而家高德，睇下高德20度喎，佢嘅真係，但係點解唔凍嘅？我覺得有風㗎。係啊。哇！但係仲唔係好啲，但係今次咧係啊，哇好！好靚，哎呀！哇，好靚，係啊！好凍啊！好凍啊！你凍唔凍啊？快啲翻入去！好啦，同埋試下跑咧，之後影出嚟嘅效果點先？會唔會喺度震咧？係咯，防震模式。但係呢對都唔係跑鞋，好難跑啊，大佬！唔係跑鞋，唔係幾跑到喎。呢個係衙門，係睇下，喂係喎，好靚喎呢幅畫，因為咧，哇好靚！幅畫長城啦，呢個就係叉道村。頭先入嚟咧，真係好古色古香啊！呢度完全係咧穿越時空去咗古時咁啊！呢度就係有介紹嘅叉道古城，根據考古報告。剩30年，1551年，叉道古城開始修築，真係呢個就係真嘅古城喎，真係但係慢慢修復翻佢係咪？好靚，真係。跟住呢個，哇！呢個真係犀利，呢個完全係穿越時空咁樣去到呢個古城。一條村，好靚，係啊，同埋呢度係，哦係啊，古城牆。因為出邊仲有好，不過出邊仲有好一大扎嗰啲古城牆嘅屋。依家就影緊呢個咧係老北京爆肚啊！咁我上次嚟北京嗰時咧食過呢個爆肚咧係湯嘅，跟住就係食撈嘅撈醬。好好味，係腍嘅，我以為係爽，但係腍嘅，好味。可能呢個仲正宗，比起好味。做咩麻醬好得意喎？係啊，因為點啲唔怕辣嘅就點埋啲辣椒醬、辣油。好味。
獨特嘅麻醬，仲有芫茜，好香口，好香口，好香口。好得喎。頭先食咗個炒菜啦，好新鮮啦，同埋有個牛肉，嗰個係咩牛肉啊？牛展、醬牛肉佢哋醬牛肉都係好好味。醬牛肉跟住醬豬踭，哦，醬豬踭即係我哋嘅豬腳，豬腳咯，豬手咯，係啊，豬踭即係豬手。咁係呢個係靈魂呢個芝麻醬搭呢一個，係啊，係啦，我變咗貓奴啊！佢仲舐我，係啊，好中意我啊，好中意你，好中意我，好眼瞓咁喎，想喺度瞓覺喎，你睇佢個樣。亂粒粒啊，知你係咪啊？中意你亂粒粒啊，好得意啊！似我，係心情啊，真係咯，係咯，你講你要食嘢喎，點算啊？我俾